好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而家就要玩呢個無面超人嘅卡牌遊戲。咁咧，你可以聽下呢位仁兄講嘅嘢嘅，你聽下，佢就係所講呢個傳說中嘅口罩魔。睇一條嘅相，我有去。係，你可以訪問下，請你覺得呢位口罩魔有咩評語咧？口罩魔黐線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呢位觀眾真係答得好好。咁你又問下，好無可奉告。咁我哋做完啲多餘嘅問題之後咧，我哋一陣會玩卡。咁而家睇人哋玩先啦。知道佢仲可以再幾坐添啊！係。有㗎。你想啊，我成日都想㗎。呃咗佢哋啲卡，好彩我哋捉到佢咋嗰次。差啲想報警啊！我。係啊，我哋捉到見到佢攞翻出嚟㗎。係啊，你即刻捉到佢啊！你哋之後想拎翻都冇，基本上冇可能。好彩就即時捉見到佢咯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啊，啲人啊都俾佢有嘢連累所害，口罩魔。口罩魔啊！係啊。咪整嘅。係啊。係咯，成日呃人。誒，下次咧，如果佢嚟咗嘅話，即刻走啊！以防被騙。有大人睇到咧係咁玩嘢啊！大人係咁玩嘢㗎，玩到報。係啊，好似嗰啲咧金融嗰啲咧話洗黑錢咧唔見得光嘅嘢咧，啲記者訪問我哋就係嗰啲記者咧，跟住咧就咧係咁揸車走，跟住我哋就好似喪屍咁樣追住問，點解你會咁樣㗎？點解咁樣㗎？唉，真係。使咪上鏡頭啊？你已經上緊啦。搞錯。同埋今日咧，其實咧呢隻斬月咧係仲未用到嘅。斬月係仲未用到。咁啦。咁之前其他嗰啲卡咧，我一陣就公佈俾你睇啦。點解公佈？咁今日咧？而家就記得嗰日係幾多號啊？玩完呢啲卡之後就好快。2個星期啦，好彩即刻捉到佢。係，爭啲想報警。8樓落到7樓，佢急時攞。8樓都搞係嘛8樓有機玩咩？有啊，8樓有機啊。係喎，玩具跑城啊！玩具跑城啊！8樓都搞。係啊！我哋喺呢個九龍區域係好危險㗎，九龍區域係會見到佢嘅身影嘅，佢哋嘅恐怖身影。我上次報過警啦，佢狗眼話。上次報過警啊！佢上次喺度老作我口罩式喎，咩話我強姦啊！真係，我而家先知道咋。好彩，我應該傳染俾佢㗎。我原本咧仲未知道自己手足口病嗰陣咧，我同佢換過卡㗎。咁你知道最尾佢會患上啲咩症啊？唔見得光喎，你睇。係啊，唔見得光啊啲卡，全部開掛啦。原本我想打一陣機拖延下時間㗎，但係忍唔住啊，真係好想拍片上YouTube。拍咗上去之後咧，我會話口罩魔和我換的蒙面超人大戰的關係。其實1粒2咁呢位口罩魔咧，就真係好賤㗎。佢做咩啊？同埋我都唔知係咪佢自己係咪就係周國安嚟？係盜俠1號啊！係話如果佢話自己周國安，你可以報佢警喎。因為佢話咩周國安指示，因為佢話黑社會周國安指示佢做啊嘛。黐線！周國安係電影人物。係喎，因為咧，俾警人坐監可以坐3年啊嘛。如果周國安係自己㗎，即係佢自稱黑社會咯，報佢警，跟住坐監3年。啊，都好喎。惡人有惡報。錢唔正去偷卡都錢正去自稱黑。我哋都係純粹娛樂嚟，即係當佢課金咁啊 OK 㗎啦，唔使咁樣㗎，當佢課金咁樣。水鬼花倉。係。
之前我手足口病咧，我唔知自己手足口病噶嘛，跟住咧我同佢換夠卡㗎，跟住錢轉咗俾佢啊。你有啊？我有啊，但係而家醫翻啦手足口病。好讚魔，跟住佢又同過一個男仔，好似係啊10歲嗰啲啊。喂，呢張卡我都好似有喎，呢張卡我都好似有啊，係咪呢張？差唔多。搞笑。口罩魔嘅我所作所為。好，咁呢段片就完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完。